你喺邊啊？喺邊度唔知喎。跟人行我都知去邊。嚟幾張相？幾張？喺度啊！我要这几买吗？係啊，一個咁輕易。行啊行啊行啊！我又影你哋行啫嘛。唔係好嘅。6分啫嘛，冇嘢㗎個鹹鴨葉。冇嘅。冇俾翻你咯。6個啊，5個啊？一卡6個。哦。嗱，我都要上去。拍緊 movie。啊，拍緊 movie。係啊。好危險㗎！張嗰陣唔會危險，佢有啲槍鐵支新部機出去影咯，我哋。佢有個嘢扮住你㗎嘛。焗死人啊！但係呢個唔得啦，架咗部槍。係啊，呢個唔。嗱，個4部一齊黐埋一嚿。我就行先啦，如果唔係行先就可以就上去。誒，唔該，嗰有啊。等你揾到先啦，唔該。等你揾到先。哇！真係焗喎，一陣間啫。喺呢度都有，佢應該有少少咯。喺呢度咯，少少啩。冇啊，冇添啊！哇，咁焗嘅喎，可以封晒個密窗封晒。呢度有係嘛？呢個窗啊。哦，呢個窗啊，呢度有少少。哦，開始快啦。好快好快。細心欣賞。我哋向後望，你哋向前望啦。係啊。我哋睇嗰度。哇！咁貼嘅，咁近距離嘅，係啊，好少咁貼喎。唔係，佢4部黐埋㗎。哦，4部一齊上架，4部一齊落架。佢唔係好似海洋公園一步一步喎，唔係。咧，佢個鐵鏈4個黐埋一齊。如果行山咧，又由嗰度行上。喂，有排行，係咪啊？有排行喎。有得行啊？以前冇㗎嗬。唔知啊。行，我哋冇能力咁行。今日都冇今日啲霞氣犀利喎，影出嚟嘅效果爭少少。係咯，懵啊！佢住係2條線，一上一落。
嗯，佢耳仔都聾啊！唔會。會呢個會艇啦。啊落快喎，落快。落得快啦，落得向行。啊！呢個景幾靚啊！嗰邊啊。其實一樣嘅啫，因為我哋呢邊上嗰邊落啊嘛，一樣嘅啫。一都睇到。嗯。喂，講嘢聲都唔同嘅嗬，咁高嗬。咁窮聲咯個耳仔。有啲氣壓啊嘛，開始。有啲風。喺南邊冇路，佢行上邊啊，有風。啊，邊度都冇山路。山路就實有嘅。你而家係開咗呢個吊車上就冇人行啫嘛。你去咩啊？去呢個青島啊，佢有條大路上啦，連擔嘢上添啊。去青島天街啊。腳遠嘅，我就唔敢望。我哋有吊車。呢樣嘢就喺度定。係啊，望足我下邊個腳遠嘅。你望下慣啊！你望唔望下慣啊？哇！真係好快喎！哇！嗰啲級，哇！一級。哦，有喎，呢度有石級喎。入去行嘅啫。有石級喎。有啊，我哋海洋公園都嗰啲吊車都一路有級㗎。海洋公園有睇得到啊嘛。以前人哋咪行上嚟㗎咯，冇吊車嗰陣時啦。哇！點樣行啊？咁咪咁行啊嘛。攞命啊！喺呢度有啲擔水上咗路啊！添啊！誒唔行人哋點會整？你買啲物資你唔行點買到上去山嗬？呢個有啲似似地嗰度上到嚟就要揾廁所。山頂嗰啲纜車咁。到啦。影你啊！